歡迎嚟到 UK Life Easy 英國生活易嘅頻道。咁樣呢，就今日呢會繼續同大家講翻呢係 BNO Visa 網上面申請永居嘅第7條片。最主要呢就會講翻面見當日嘅，同埋呢就係面見之後嘅獲批通知，仲有就係獲批通知之後呢有啲咩嘅跟進同埋留意嘅事項嘅。喺上一次咧第6條片咧，我都有提到嘅，就係話當upload 晒所有嘅 document 之後啦，咁 TLS contact 咧就會俾一封信你嘅，就係咧呢個係一個appointment 嘅 confirmation letter，咁所以咧你係要 print out 出嚟嘅嚇，咁就佢每一個人都有，每一個申請嘅人都有自己嗰個編號嘅同埋自己名嘅呢一封信。佢會有嗰封信咧有個 barcode㗎，同埋佢都講到咧你嗰個 appointment 嘅時間係幾時啦，咁同埋個地址喺邊度啦，咁同埋咧佢亦都有提到你點樣去預備呢個 appointment 啦。佢會提到咧係話你要早15分鐘去啦，留意啲手指冇啲手指冇整親啊咁，要親身去啦，同埋就係嗰啲小朋友嘅嚇，咁就大人陪同啊咁樣，咁詳細你可以自己睇啊嚇。咁好啦，咁如果當你自己登入翻你自己嗰個 account TLS 嘅 account 啦嚇，咁你去 check status 咧，你都會睇到噶啦，即係話咧，個 appointment 已經 confirm 咗咯，即係嗰個日期、時間、地點，咁而家就只不過就係準備去呢一個面見嘅啫嚇。咁就即係準備當日要去嘅咁樣嚇。咁如果係有買到呢個 SMS 嗰個服務短信，即係當你喺 TLS account 嗰陣時啦嚇。咁我第5條片有提過，都有 mention 過嘅。我係用咗2磅嚇，即係每一個人嚇，即係每一個申請者嚇。咁你如果有買到佢呢個 SMS 嘅服務咧，你咧就會收到你個電話就會收到個 text message 嘅。咁佢會喺個 text message 度咧就會提你要到時當日要準時去啦，就要帶你個 passport 啦，同埋個 QR code。有收到一個 QR code 嘅，不過我唔知而家嗰個程序上邊有冇轉到啦嚇。咁所以大家到時留意翻呢，你個 SMS message 提你叫即係需要帶啲乜嘢過去啦。好啦，咁另外呢，即係都係啦。如果你有買到佢呢個 SMS 嘅服務呢，咁佢都會喺你個 appointment 之前嗰一日就會提你你聽日就要準時去咯嚇。咁就個地址啊，同埋個 postcode 係喺邊一度。咁當日去到嘅時候呢，咁嗰個地點呢，我當時見到呢，就係佢有一啲嘅易拉架喺個門口度嘅，咁就寫住 UK Visas and Immigration。呢一個就係呢個 UK VCAS 嘅 Service Point 嚇，咁啊可以入去嘅咁就亦都有 TLS Contact 嗰個 logo 喺度嘅。咁跟住入到去嗰個地方咧，咁好多時可能都係一啲圖書館啦嚇，咁佢入邊都會再有一啲嘅易拉架咧，係指示你嗰個位置喺邊嘅。咁當入到去嘅時候咧，咁咧佢就會係第一句都係問你嗰封信先嘅嚇，咁去睇下係咪有冇嚟啱個地方啦、時間啦嚇，咁就如果你係有同埋其他屋企人嘅，咁佢都會一齊睇啦嚇，咁然之後就 OK 咧，佢就先至俾你入去坐低嘅咁樣，咁就跟住就係要等候啦嚇，咁可能你前邊都有人係做緊啊，咁啊輪到咧嘅時候，啲職員就會係埋嚟你即係你一家人嗰度啦嚇，咁佢就會係成家人咁樣就去嗰個 counter 度，咁就佢會面見同佢傾啦嚇，佢會對翻你啲資料啦嚇，咁就跟住咧個過程咧就
會係去打手指模啦嚇，咁咧就同埋影相啦咁樣嚇，咁成個流程咧，咁就都係同一個職員啦嚇，咁佢會跟進嘅嚇。咁跟住咧就如果你可能話有啲咩嘅問題問佢啦嚇，咁其實因為佢係 TLS 嘅職員，佢唔係真係負責批核嗰位，咁佢當時我有啲嘢都問佢，佢都係話你等候翻。有咩嘢嘅話，你可能留意你嘅電郵信箱啦，咁樣嘅嚇。咁同埋就係因為我就冇買到佢個 scan 嘅 service，即係我唔需要去 scan documents。咁所以就我呢個我就唔係好清楚啦。即係如果可能有啲朋友係話你唔預先係 upload document，你要帶document 去 scan 嘅話咧，應該可能你當日你要帶定啲 document 去啦嚇。咁好啦，咁完咗之後咧，咁你嗰個 SMS 嗰個電話咧都會收到個 text message 嘅，咁佢就會 confirm 就係話已經收到你個資料啦。咁如果有啲乜嘢要 contact 嘅話咧，請你 contact 翻 UKVI，佢會俾一個電話號碼你咯嚇。咁如果你有啲咩疑問嘅話，咁你就可以打你嗰個電話，即係日後咧係去問嘅。咁如果你翻去咧，再 check 翻你 TLS 嗰個 account 嘅 status 咧，咁就應該咧由你 appointment，因為你已經 attend 咗你嘅面見啦，咁就會去到另外個 step，即係話咧你而家嘅 application 就正式咧 transfer 咗去俾 UK Visas 同埋 Immigration 嘅 department 啦。咁當面見完之後咧嚇，咁就即係翻去等獲批嘅通知啦。咁呢個咧就我哋就會要留意一個地方嘅，咁就係咧喺等候呢段期間，即係佢未批俾即係未批出，即係咪批俾我哋有永居嘅時候咧？我哋咧係唔可以離境嘅。咁就如果離境嘅話咧，咁咧佢呢度就變咗咧，就當係 withdrawn， 即係我哋係退出咗個申請㗎啦。咁所以就如果詳細嘅資料咧，其實喺官網嘅 immigration rules 嗰度咧，都係有講到嘅。咁嗰個咧係你可以download 翻睇翻呢份文件嘅第34K 呢一段咧，佢係有講得好清楚嘅。即係當未有呢個 decision 係批俾你嘅時候咧，係。即係唔可以離境啦。咁同埋其實如果你哋有好多關於一啲係你申請永居嘅問題，其實我都會好建議咧，即係我哋去攆一攆呢個 immigration rules 嘅嚇。咁佢可能都會有一啲嘅資料咧，會答得到你心中嘅疑問都唔定㗎嚇。咁跟住咧就去到獲批通知嗰度啦嚇。咁獲批通知咧，因為我係申請呢一個快證啦嚇，咁所以咧就好快啦嚇，由我面見到我獲批呢個通知啦，我第5日就收到個通知啦嚇。咁要留意翻啦，我哋喺 email 睇，即係我哋平時都要多 check email 嘅信箱啦。有冇係咧有由 Home Office Address 啦，係俾我哋嘅信件咯嚇。咁就同埋咧，每一個人都有佢嗰封有自己嗰封信收到嘅，即係每一個人嘅自己嘅電郵信箱都會有佢嘅名嘅信啦，佢自己編號嘅信啦，就會收到。咁呢封信係好長㗎嚇，咁裏邊係包括即係申請，即係呢個永居你恭喜你啦，獲批啦嚇。咁你有啲咩嘅 right 啊？有咩嘅跟進嘅事項要做啊？咁呢封信都有講。咁同埋咧因為你呢個 email 亦都有呢個收信日期啦。即係你邊一日收到呢封信，咁呢個都係重要嘅，因為咧嗱嚟到呢個部分咧就係話已經係完成咗5，即係申請永居呢個部分啦。咁日後咧，如果你話要申請埋1嚇，即係嗰個 naturalization 嗰個部分咧，咁呢個1咧其實就係以你呢個收信日期開始計
嘅1年咯嚇。咁即係話，如果你係可能一般嘅standard 嗰個申請，即係 standard 嘅申請就可能由你申請你要可能要等最多可能半年你先知唔知自己批得出，咁你就要由翻嗰個日期去計1年之後先至可以申請 naturalization 嚇。好啦，咁另外咧就係提一提咧，當係已經批咗，即係話批咗永居啦。咁其實咧，我哋就要咧，最好去睇一睇我哋嗰個 e-visa， 即係我哋平時攞 share code， 即係去證明我哋嘅 immigration status 嗰個部分嚇。因為點解咧？嗱，咁最好咧就自己咧都去 check 一 check 你嗰個 e-visa。嗰啲資料嚇，因為當你呢個係嗰個你自己可以去自己 self check 你個 e-visa 嗰個資料嘅部分啦嚇。因為當你去 check 你自己 e-visa 嘅資料，咁呢度佢會講翻你個 immigration status 係乜嘢嘅。咁其實最重要咧就係我會 check 翻啦嚇，究竟我 status 係咪屬於已經轉咗由 BNO visa 轉咗係一個 settle 咯？即係如果係 settle 咧，即係話係嗰個即係佢係已經係真係 show 得到係我個 ILR 永居係獲批。咁但係佢有時候係冇同步得咁快脆㗎，即係話雖然佢已經俾咗一封信你批咗。即係俾一封信我啦嚇，批咗嗰個永居，但係咧個 e-visa 咧佢又即係呢個 immigration status 咧佢又未轉得切喎。咁後嚟咧我就喺網上邊我睇到好多一啲 local 嘅朋友啦嚇嘅一啲嘅分享啦，咁就發覺咧有時咧佢呢度咧轉咧係轉得好慢啊，即係佢顯示出嚟。咁如果遇到呢個情形呢，咁我當時因為都等咗一啲嘅日子，咁我都仍然都未見佢轉，咁於是我呢就係去contact 即係嗰個 UKVI 呢個 online，咁我就去咗呢個版面呢，即係 Home Office 嘅 e-visa check 呢個版面呢，即係去 get help 呢個版面，我就講翻話翻俾佢知，我俾翻我嘅資料俾佢，就話翻俾佢知，即係我仍然係我已經批咗啦，咁但係仍然咧嗰個immigration status 咧都未修改，咁就同佢講翻咯嚇。咧其實我係唔單止喺度寫嘅，後尾我都有打嗰個電話去 Home Office 嘅，咁後尾佢先至係更改咗，咁但係呢個係我嘅情況啦嚇，咁未必個個都係一樣嘅嚇。咁另外咧，如果係大家都有興趣，關於你申請咗永居你嘅 right 啊同埋你嘅 status 咧，其實喺官網入邊咧都有好清楚嘅 guidance 嘅內容嚇。咁大家有興趣，咁你亦都係咧可以係click 入呢條 link 啦嚇，咁然之後去睇嘅。咁仲有啦，就另外分享下。咁如果有啲人有啲朋友可能有一啲需要係喺呢個申請嘅途中或者批准嘅途中有一啲有咩嘅問題呢？其實咧喺官網入邊咧都好清楚，有一個係 Contact UK Visas and Immigration for Help 呢一個版面嘅。咁你可以咧撳入呢個版面Start Now 啦嚇。咁跟住佢其中咧有一條題目咧，佢都有問你係有啲咩問題需要幫助啊咁。咁你可以問翻佢係一啲關於申請永居 settlement 嘅幫助。咁你然之後再繼續啦，佢都係有一個 help 嘅平台可以係去俾佢哋去詢問嘅。咁另外咧就係關於TLS Contact，咁其實喺 YouTube 嗰度咧都有一個簡易嘅申請永居嘅申請流程版，
咁我建議大家呢都係可以呢係 kick 入呢個 YouTube 嘅短片呢去睇一睇。咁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俾大家去知道嗰個過程係大概係點樣啦嚇。咁然之後呢，就完成咗5啦嚇。咁跟住1嘅後續係點呢？咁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啦嚇。咁同埋都可能如果有一啲可能 ILR 需要一啲補充嘅資料嘅話，我再睇一睇會唔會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咁喺呢度呢，都恭祝大家即係希望係大家都係 success 嘅嚇，係成功啦嚇，即係喺你哋一個申請嘅過程嚇，都祝福大家嘅，亦都祝福每一個咧嚟到我呢個平台度嚇，可能有第一條片一路睇到呢一條片啦嚇，咁就都希望大家都係有一個好嘅新嘅一年啦。